今時今日，無論男士或者女士都唔係好想人知道佢嘅年紀，尤其是女士一過咗25歲之後，就唔想再講自己嘅年紀俾人聽。點解係咁樣呢？就因為佢哋認為年紀就係衰老嘅代表。呢個諗法係點樣嚟嘅呢？來源好簡單，因為成個社會都用年齡去代表衰老。例如60歲或者65歲可以叫做長者，65歲開始可以攞長者卡。電視廣告又話俾我哋聽，40歲以上就容易骨質疏鬆。我哋又用年齡代表少年、中年、老年，久而久之，我哋就誤以為年紀就係衰老嘅唯一標誌同必然原因。打個比喻啊，我哋嘅真實年齡就好似一艘不斷前行嘅貨船，而真正影響船體耗損嘅係船上面嘅貨物，主要包括我哋點樣處理壓力、點樣食嘢，仲有冇做運動。隨住時間，係呢啲貨物決定咗我哋衰老嘅速度。明白咗呢個道理之後，我哋就唔再需要俾個數字綁架，亦唔怕透露所謂年齡嘅秘密，因為真正定義我哋狀態嘅係我哋每日點樣對待自己隻船，而唔係隻船行咗幾多年。